大頭蝦。哇！必食就食咗會流什麼精華都喺嗰度。我睇佢嘅肉，好靚啊！ OK 啦，OK 啦，OK 啦。乾煎啊，大頭蝦成隻手掌啊！呢個咧係馬來西亞唯一剩翻一架鐵船啊！哇，好大喎！有冇石買？我啲呢啲係咪呢啲？可以冇 OK 冇？筍頭 OK 呢隻有咩 OK。明星筍頭啊？好少有嘅尖頭嘅生有意season 嘅。 98蚊一 K。蝦油豬油渣麵。鬼打啦！葫蘆太低，蘭花咁。哇！是河西刀還是？河西刀哇，河西刀哦！哇，OK OK，自製嘅老鼠粉啦，去試下咯，好多咯嗬。咖喱鴨啊，誒有潤啊！啊，有啲饅頭龍生烤半啦。nasi rabun nasi dagang嚟咗啊！啊，呢間係我哋住嘅房啦。早晨，依家9點鐘，我哋到咗 Trono Mines 係東興港啊。其實咧，我哋係要去杜阿冷嗰度咧食大頭蝦嘅，今日呢2日啦嚇。不過咧，我哋經過呢個Trono Mines 咧，就嚟度食嘢先。我哋先嚟呢個啦，東興港新村公司佢嘅巴剎啊，我要食呢個好出名嘅西刀魚蛋啊！呢個佢喺巴剎裏邊啊，呢個巴剎好細啫。頭婆啊嗱，幾年我哋真係啱啱到嘅，而家肚餓。專登嚟食你嘅嘢先啊！開到好多年喺度，開好耐咯。啊，幾格啊幾多10年啊？成30年。哇，30年啊！佢哋自己做嘅，是河西刀還是？河西刀哇，河西刀哦！哇，OK OK，呢個係淨魚，呢個係菜嘅，呢個係豬肉，呢個係腐竹，呢個係雲吞啊，雲吞水餃，呢個係魚餅，呢個豆腐同埋個呢個乾罩嘅咧，同埋一件嘅你一年溝4，使唔使一樣價錢啊？一樣價錢。呢個係佢嘅樣嘢啦，樣嘢。靚，賣麵膜手工麵，我哋自己整嘅。自己做埋麵添啊！乾撈叉燒，哇，自己做啊，OK 啊，你一個細嘅，一個細淨嘅係齋係咩？乾撈叉燒叉燒係靈魂嚟㗎。 ，OK OK，我哋你 share 啦嚇。一碗一碟啊一碟，哇，呢個你自己燒嘅叉燒啊？炸嘅就燒嘅。哦，炸嘅叉燒啊？你幾點開㗎呢度7點半。？7點半啊，開到11點啫係咪？啊。呢度係日日開嘛？冇啊，睇唔到就休息就可以我喺嗰度有電話打嚟咯。哦，冇定啊，幾時啊？幾時休息未定㗎，所以你哋未嚟之前最好 call 啦。我哋休息我哋着啦。啊，係啊。咩係後破面？你食緊嗰隻，你試下先。後破面啊？你就係後破啊？嘅叉燒。哪個汽水？這裡12塊。早餐嚟咗啦，呢個係雲吞麵啦，同埋叉燒，3溝8就係呢個。呢個用了什麼溝死一件啦，一樣啊，什麼溝死，一樣什麼丸啊，呢啲魚啊、豬㗎，什麼都係溝死嘅。呢個係佢嘅麻辣真參巴，呢個係佢嘅辣椒醬啦，後破面啦。呢個麵佢自己做㗎嚇，正面咧係溝7啫喎，加咗呢個佢哋做嘅叉燒咧係3溝8嘅。自頭話叉燒靈魂喎。爽口笨咬嗰種，佢嘅麵係比平時嗰啲雲吞麵咧厚身啲嘅。叫豉油咧有嗰種係嗰啲叉燒汁嚟㗎啦，好似嚇。隻叉燒咧係炸㗎嚇，唔係燒嘅。不過佢整到好似有炭燒咁嘅味道喎，係唔錯啦嚇。叉燒汁唔錯，呢個叉燒汁 OK 嘅。河西刀魚丸啦，溝4又係一樣啦。哇，鮮甜啊，好鮮甜啊！河西刀魚蛋先啊，甜等爽口彈牙。上次我哋食過嗰種。靚啊！你哋冇試過河西刀，一定要試下河西刀魚蛋，真係好食。菜佢一計加埋豬肉啦、魚啦，加埋有芫茜、葱同埋馬蹄。加到豬肉仲好食啊！馬蹄又脆。
啊！呢個水餃咧，佢裏邊河西到，哇！真係好爽口啊！佢個口感，加埋嗰個有少少麻油味啦，加埋佢有木耳啊，又脆口咁樣啦嚇。跟住佢有馬蹄啊，唔係沙葛啦，係馬蹄啊，脆口啊！食晒肥推佢嘅魚蛋、菜丸嗰個豬肉丸都好好食。不過唯一窮片真係好多烏蠅啊！不過都唔怪得佢哋嘅，因為佢唔係佢哋乸仔係四圍呢度唔知做咩會有烏蠅啊！地方係乾淨咧，又冇臭味嘅，係啊，可能有人種嘢啦喺度啊，係。所以如果你係好mind 呢啲嘅話就唔啱你，阿老闆就可以試下嘅，或者你可以頂唔順嘅話，你可以打包翻去自己煮都得啦嚇，佢可以訂嘅。我頭先講咗電話啦嚇，我真係 screen 嗰度啦嚇，不過真係大推佢嗰啲軟真係好好食，價錢方面我覺得係OK 嘅，因為佢好多靚料係咪？跟住佢用嗰啲馬蹄㗎嚇，唔係沙葛啦，係啊。時候婆，你係話嗰啲魚蛋如果要訂嘅話，你可以雪俾我哋先。俾我哋，我微信俾你，我哋早日訂。call 你訂啦，要早幾耐啊？一日。早一日訂啦嚇。早一日訂，我幫你雪住去。15蚊一包。15蚊一包。15粒一包。15粒一包，OK。一包20粒，21蚊。一包21蚊啊，OK。9點半啊，我哋嚟都係 Trono Mines 度啊嚇，東仙港嘅呢間間間飯檔啊。morning 6點開到11點半嘅啫。哇，好似出名咖喱麵喎。哇，咁多樣嘢啊！瓦煲豬腳羊肉湯、豬肚湯。住家呢度重點同埋呢啲係緊。都有樣嘢啊！佢出名咖喱麵喺呢度。我叫咗佢嘅雞迷細咗咖喱雞，有咖喱鴨，咖喱鴨。咖喱鴨啊！有燜雞腳。一樣香料嘅係咪？鴨同雞嘅香料一樣㗎嘛？一樣。不過都係唔一樣味啦，因為一樣味，香料一樣係咪？所以雞好食，我鴨好食啲。各有好味。係啊，食鴨啦咁樣。仲有豬肚湯啊！白胡椒豬肚湯今日有。菇啊攞。呢個係生，呢個唔係呢個生菇嚟。老闆，你們每天開吧這裡？每逢節日休息。對。哇！屋裏邊都有得坐嘅。咖喱麵細嘅，呢個有豉蝦豬皮嘅就9嚿半啦，有豉蝦咯，好多咯嗬，新鮮搣嘅咯，係啦，一定有豬皮啊。我哋超市呢個生麵咧，係，佢唔錯喎，佢嘅湯本身係好鮮甜咗啊，跟住佢嘅香料都唔錯，係唐人收嘅咖喱，都幾辣下其實，椰漿OK 唔係太多，佢嘅豉蝦咪肥肥，新鮮 juicy。好唔錯呢個咖喱麵，好 surprise。呢個佢嘅咖喱鴨9嚿錢啦。食呢係乾咖喱啦。乾咖喱。香料靚，少少潤冷咁嘅味道。因為佢嘅肉咧好彈嘅，唔會係㗎。哇靚。呢個豬肚湯係13嚿半啦，冇粉啊。如果有粉嘅話就15蚊。呢啲咧上高啦。有豬皮，有雞腳。係啊，好特別咧。呢個膠質啦，肉碎啦嗬，肉餅咁樣咯嗬，係啊。有個時候嘅豬肚啊，豬肚啦。佢嘅湯係鮮甜不過我覺得佢嘅胡椒係唔夠香啊。辣度啲油係個香度唔夠香。呢個豬肚，爽口嗰種。佢有少少黐口，連開有膠質，因為佢有嗰個雞腳呢個生菇。香菇、辣椒樣嘢，什麼一件係扣4啊？扣4啦，佢西刀魚巴薩嗰間好食啲食晒我哋大推嘅乾咖喱同埋佢嘅咖喱麵非常之好食豬肚湯都 OK 嘅，唔錯啦佢個樣嘢係 OK 嘅，但係如果你要同頭先嗰間巴薩嘅比，我就 prefer 巴薩嗰間係。呢個東仙牛裏邊有一個咁靚嘅廟啊，好靚啊，好似新起㗎。潮音樓觀音殿。
我哋到咗大冷啦，丹江大冷都話輪。大冷嘅大巴剎啊！呢度咧，距離頭先我哋嗰個東興港新村咧，係大概10分鐘嘅車程啊嚇。大冷咧叫做咩啊？北間烏登架啦，大頭蝦村係嘛？大頭蝦鎮啊！呢度咧大冷咧，啲20斤嚇賣海鮮都有啊！我哋先嚟呢個同樂啊！呢個咧係1000幾個 review 嘅。我諗住試下先啦，呢間啦嚇，11點開，大隻啊呢個，仲有出名筍殼，同樂，哦有 aircon 咧，呢個同樂嘅 menu， 深灣海鮮啊，蟹啊、索邦啊、拿拉魷魚、豆腐、雞肉、筍殼諗住去第二間食啦嚇，白蘇江監鳳肉啊、豬肉啊、菜啊，都係河蝦野生嘅先啦。哦野生㗎，好嘛？哦 OK， 呢度全部都係，都係野生河蝦嚟嘅，哦，間間都係一樣。啊，蘇叫大蝦牛點做咗？通常話蒸嘅大蝦，乾煎嘅細蝦係嘛？哦 OK。依家嘅價錢啊，我哋食細蝦105溝，大蝦140。蒸大頭蝦 L size 嘅，好靚。呢個乾煎係 small size 嘅，呢個係白菇菜。大頭蝦，哇141K 啊 ，L size 清蒸，應該有酒㗎。好時敬酒。嗯，係咯，有酒有薑啦。應該都有少少蛋花㗎係嘛？嗰啲 L size 嘅141K， 呢個1 kilo 4到5隻啊！哇，好靚。好哇！少少會流想話精華都喺嗰度，絕啦，絕啦嚇！好靚嘅，好鮮甜啊！呢個咧佢係好簡單嘅，就係擠少少酒啊，擠嗰啲蛋花啊，擠嗰啲薑啊、豉油咁樣嘅啫。因為你淨係食佢嘅原汁原味。如果你嚟咧，一定要試呢啲大隻嘅，係啦，細隻嘅就攞嚟乾煎，大隻攞嚟蒸，試下佢肉。爽口彈牙，同食嗰啲大閘蟹一樣 concept 啊，要食嗰啲膏。不過大閘蟹冇肉，呢個好多肉。乾煎大頭蝦，呢個細隻嘅係105K， 7隻4、6、7，嚇600 gram。minimum 我都係600 gram 啊嚇，係啦。呢個細嘅咯佢呢係個人嚟嘅。乾煎嘛。啲豉油黃嗰種啊，跟住有少少酸，佢話佢有擠 LB sauce 嘅，有少少焦糖化咁。即係過開油有有燶燶地。係。呢個乾煎都好食啊！呢個係泰式巴菇菜啊，上邊收埋係炸葱同蝦米嚟嘅。甜酸，個蝦米好多好香，炸葱好多有脆感啊！食晒。最貴嗰隻。呢個大隻嘅呢兩隻咧係70溝嘅，咁細隻嘅 S size 嗰碟咧乾煎嘅咧係63溝，呢個白菇菜咧係11溝嘅，我覺得價錢OK 啊，貨咁嘅 quality 啦嚇，係啦，呢餐係145溝，第一間我試咗係OK 唔錯，跟住嚟呢個第二多 review 嘅聯芳啊。聯芳又係部分有冷氣。哦，呢間新淨啲。其實咧，你睇大同小異㗎，都係蝦，都係乾煎清蒸，都係筍殼、南哥魚啦，都係叫筍殼。跟住又係蟹啦、海鮮啦、拿拉嗰啲啦、豆腐。
頭先聽同樂嘅士頭婆講呢度嘅蝦咧，新蛙大部分係野生嘅喎。佢話嗰個石礦嗰度咧，裏邊係冇養蝦嘅，因為佢個水咧係唔走啊，佢係點樣講唔喐死水嚟㗎，所以佢唔得養嗰個大頭蝦，大頭蝦需要嗰啲有喐嘅水嘅，所以大部分都係野生嘅，佢哋係咁講啦。呢個佢嘅乾煎蝦嚟咗，中細型蝦啦，118溝1 K 嘅。呢度要咩係黑奇豬啫，唔使咁嘅，黑奇豬啦，唔得嘅。有幾隻啊？5隻，呢個大隻啲，5隻。哦，呢個5隻，比頭先嗰個稍微大啲係啦。頭先嗰度有7隻，哇，都係好多膏。呢個味道咧，後面係麼椒鹽嗰種味道，偏鹹嗰種，鹹香嗰種啦嚇。一係爆過油嘅，即係少咗嗰種焦糖化。蝦係好新鮮，180，呢個都唔錯啦。係啦，不過個人係比較喜歡頭先嗰間嘅煮法啊。呢個係L 型 L size 啦，140蚊1 K， 差唔多一樣同嗰間。不過佢都係照稱㗎啦，佢蒸蛋白好似乾咗啲，成隻手掌嘅。好新鮮啊，好鮮甜啊！呢個咧講真，佢酒味就冇頭先嗰間咁香。冇人叫酒味。係啊，不過蝦一樣新鮮嘅，有個蝦蓉。講口燉牙，用牙籤咧，你可以篤佢嘅肉出嚟，用隻鉗嗰度啊。大隻嘅話咧係有肉㗎呢邊。食晒。我哋叫一樣嘅嘢，不過煮法唔同。兩個乾煎蝦，嗰度嘅嗰個同樂嘅咧就係佢係摸酸帶酸 LB 蔬菜種，呢個係摸鹹香嗰種。我哋咧就 prefer 頭先嗰間，呢個蒸嘅都係蒸。不過頭先嗰間我就同樂嘅我就比較喜歡啲，因為佢嘅酒味香啲，係啦。要睇個人啦嚇，不過蝦新鮮係冇話講嘅，都係一樣新鮮嘅。價錢都差唔多一樣。大蝦65溝8 0.47 kg， 清蒸中蝦500 gram 55蚊，租126溝9。前方對面呢度咧就有呢個靚嫂嘅環頭郎啊，係想食呢個環頭郎啊，係用咩做㗎？係一種果嚟嘅，係外國嚟㗎嗰個果？一係就台灣，一係就中國。台灣中國嚟㗎？台灣嗰啲叫 IE 字。哦，係個蝦味嚟嘅，我哋浸開攞嚟搓嘅。所以你唔使擠嗰啲阿加嗰啲㗎，佢自己會變成一種啫喱咁樣㗎。你搓啲漿出嚟咯。我搓嗰啲漿出嚟啊！搓啲豆漿出嚟啊！之後俾自己成咯。哦，梗係咁嘅樣㗎嘛。係啊，靚嫂啊！士頭婆靚嫂喺後邊啊！幾十年前好靚啊！幾十年前到啊！幾十年。70幾歲咯。我70幾歲都係靚嘛。呢個放吉仔㗎係。係。呢度日日開嘛？呢個擺喺休息嘅。哦，擺喺休息啊。羅只係7溝錢，呢個係饅頭螺3溝半，後面一個吉仔水3溝錢。饅頭龍3溝半啦，有雜樹，等上面啲係 jelly 係嗰啲果嘅種子搓出嚟㗎，等裏邊係擠咗桔仔嘅，桔仔汁嘅，好滑啊好似喺呢邊咁樣啦。講緊佢又冇咩味道嘅喎，係嗰時都桔仔味嘅啫，係好 refreshing 啦嚇。嗰隻7溝錢咯嗬，有蝦餅啊、fruits 啊、黃奶啊、芒果咁樣咯嗬。好薄嘅蝦，花生好多啊！覺得佢嘅醬稀啲，可能蝦膏唔夠啊嚇。花生俾好多啊嚇，桔仔碎啊，生埋酸梅，好夠桔仔。頭先好多粒啊佢，真係 fresh pure， 真係桔仔碎加少少水嘅啫，同埋雪啊嚇。食晒 OK 嘅，如果你食咗嗰啲海鮮嗰啲咧，覺得滯咧，你呢度食嘅嗰啲酸酸嘅嗰啲饅頭郎啊，嗰啲桔仔碎嗰啲解下流都唔錯啦嚇。2點鐘我哋嚟 check in 啊！
我哋住呢間杜阿冷蝦礦之鄉啊 ，My Prawn Village。哇！佢呢邊咧有呢間皇城酒家，一樣 owner 㗎應該。喺前邊呢個火車，呢個火車係 gate 嚟㗎，可以推㗎，係點？嚇可以閂門㗎。好大間酒家，哇咁袋大啊呢邊！有擺酒嘅咧，有 station。誇張喎，好多壁畫俾你打卡啊！個亂單車塔啊，係什麼霹靂州嘅嗰啲 landmark 啦嚇。前邊係皇城酒家，後邊呢個咧就係 My Prawn Village 睇到嘛，係民宿。聽時頭講有30幾間喎，大頭蝦。哇！前面仲有笑佛添啊！嗱，呢個貼船咯。聽日我哋去睇真正 size， 呢個係 mini 嘅貼船 ，TT5 啊！哇！呢啲應該係佢嘅民宿嚟嘅，呢啲什麼啊？哇！整到好唔錯喎，好多打卡地方啊！啊，又有船，好多地方打卡啊！啊，畫到幾靚啊！出邊係啊！呢間係我哋住嘅房啊！哇，真係 lucky 啊！我頭先入嚟就話，哇，俾我住呢間就好啊！30號。哇，好大喎呢邊！嚇？靚喎！13,000係咪？一個廁所。哇，靚喎！有雪櫃添啊！哇，我哋可以買生蝦返去。唔錯唔錯唔錯，好唔錯。哇，仲有呢個咁 Q 嘅呢隻草泥馬，幾唔錯嘅。嗯 ，Q 啊！呢個講真嚇，我訂嘅係2張床嘅係100蚊比較細啲嘅房啊，不過時頭 upgrade 我哋㗎，係啦。哦，唯一一樣係呢度係冇電視機㗎。4點半啦，我哋嚟到呢個金邦店啊，都係喺杜阿冷呢度啦嚇。呢度都好幾間嗰個食大頭蝦嘅。我哋嚟呢個榴蓮飯檔。我以為賣榴蓮，唔係啊，賣烏冬架啦。下一站榴蓮飯檔。哇，咁抵㗎呢邊。大蝦140，中蝦110。哇！好大隻喎，對中蝦。中蝦幾多錢110。喂，又係嗰啲唔係人工養嘅，又係野生嘅。人工養嘅蝦係白色白，好白，呢啲白白黑黑。哦，人工養係白白㗎。有個呢個大嘅。哦，OK，大啊佢嘅，OK 啊。大就白色咯。呢個白色嘅咯，嗬。1 kg 大概5隻到6隻到啦。嗱 OK，呢個清蒸嚟。OK 啊，OK 啊，OK 啊。呢個400 gram。清蒸嘅。啊，清蒸。哦，嗰個黑色嘅要攞走嘅。係。呢個嘅辣炸嘢係咪？哦，OK OK。
哇，快！咁依家幾多其實？啊，都係500 gram 啊！啊，呢個都係游水啊！啊，我哋又係食蒸，呢個係乾煎，係咪好靚？呢度咧佢嘅乾煎嘅咧係中細型嘅係111K 嘅，呢個大嘅咧都係141K 啦。清蒸即係少少薑啊，都係有蛋白嗰種咯，上嗰個手掌啦，係啦。哇！必食嘅。今日食3間，呢個煲最靚，好鮮甜，好新鮮啊，好靚。不過嘅酒味，我覺得酒味都係第一間嗰個銅鑼嘅香啲啊。睇下佢嘅肉，好靚喎，真係爽口彈下嗰種啦嚇。唔知係咪因為我親眼睇到佢處理嗰個生蝦係咪？我覺得好似特別新鮮啦呢度啊，唔知係咪心理作用啊嚇。乾煎蝦，佢又冇乜汁㗎，我哋睇佢嚇。有豬油渣，有啲豬油渣，有豬油渣嘅。豬油渣同埋豬血。佢係抹色嘅，好吸引人嗰度都係。彈手嘅，我揾好大隻嘅隻，係啊，呢個抹色幾緊要。靚。呢個係豉油黃燒，靚豉油，仲有靚豉油，佢有啲豬油味啦，豬油香味，真係好多豬油渣。呢個煮法又唔同喎。今朝我哋食過一個係嗰啲有少少酸 LB sauce 嘅，跟住有食一個椒鹽嘅，呢個係豉油黃花，係啊，好食啊！食晒，我哋大推佢嘅乾煎蝦係啦，好好食。跟住蒸嗰啲都 OK 嘅，不過蒸我覺得間間都大同小異係第一間嗰個銅鑼佢個酒香啲嘅啫，其他嘅差唔多一樣。乾煎又各有各精彩，各有各煮法啦嚇。後面呢個係好好食嘅乾煎，呢個大推下。跟住價錢方面咧，其實講真真係爭唔遠啦嚇，差唔多一樣嘅，因為好似 soft 係 control price，因為好多間，所以佢哋有競爭係咪？所以佢嘅 price 唔會爭好遠嘅。呢個清蒸嘅2隻56蚊，乾煎蝦500嘅60蚊。哇，5點9啊！我哋食呢個係有記啊，有記多人喎依家。呢個係有記。有記應該係杜阿冷呢度第3個多 review 啊嚇，係。基本上呢度間嘅 menu 都一樣㗎啦，大頭蝦乾煎清蒸，蟹都好多呢度係啦。魚筍殼一定有，筍殼我聽日照食有筍殼，今日冇食到筍殼。係啊。索當咧魷魚一辣啦呢啲我反而唔會食，因為呢啲海嘅係啊。肉田雞都好多呢度。有記係今日我哋食嘅第4間呢個大頭蝦啦嚇，所以我哋就好 curious， 因為佢哋新媽都講係野生嘅，但係間都好多貨好多蝦。我諗野生捉到咁多咩？呢個好 curious。如果你哋邊個知嘅咧，俾我哋知嘅，因為佢哋新媽講野生嘅，
我哋懷疑係咪河裏邊養嘅？係啦，我唔知啦，係啊。知道嘅人咧就俾我哋知啦。不過真係好新鮮啦，係真係有膏嘅，係。我哋嘅3樣送1樣啊！呢個係清蒸大隻嘅，大隻係140。嗰個係乾煎啦，中型嘅115溝。呢個係白菇，呢個一樣啦，佢都係蒸豉油啊，呢個蛋白啊、薑絲啊、酒啊，嗬。呢個大隻㗎啦。睇個裏邊嘅膏冇？哇，靚！直情可以攞嚟飲嗰種啊！一樣啦，都係食嗰個蝦嘅新鮮鮮甜啦嚇。咁多間我哋食咗4間，都係第一間嘅銅鑼嘅蒸最靚，因為佢嘅酒最多啦，旁邊啦嚇。我覺得新鮮蝦都係一樣新鮮嗰種啦。呢個係佢嘅乾煎中蝦啦嚇，115溝1 K， 6隻，係啊，哇有豬油渣嘅都係。豬油渣啊、葱啊，係啦嗱，下邊好多豬油渣。佢嘅煮法應該同榴蓮差唔多一樣嚟嘅。呢間佢過油係咪？過籠啦，所以佢啲膏係咪好多都已經硬咗或者流細咗啦？係佢嘅乾煎係同頭先榴蓮嘅嗰種味道有喎，不過呢間佢會稍微鹹啲，都係靚啦，不過比較鹹啲。呢個叫白菇菜，上邊嗰啲應該係蝦米啊、咖喱，係啊，或者辣椒啊嗰啲大葱啊，係啦。佢白菇嘅嗰個 dressing 我就 prefer 第一間嗰個銅鑼嘅。呢個爭啲嘢嗰啲味道，有啲酸，有時有種香嘅酸嘅，咁呢個係唔夠香啊！食晒4間裏邊咧，其實蝦什麼都係好新鮮啦，係蒸我哋覺得第一間銅鑼嘅最好食，因為佢嘅酒香真係好香。火得乾煎係第一間銅鑼同埋嗰個第3間嘅榴蓮飯檔火得生。大蝦係400g 56蚊，中蝦係600g 係69蚊，白菇菜係10溝錢啦。所以今日我哋食咗呢間食咗138溝8。7點鐘我哋食完有記，所以依家就分我哋免蘇休息啦嚇，聽日繼續食，聽日見。早晨，依家6點9，我哋出嚟食早餐。我哋嚟呢個Medan Selera Tanjung Tua Lang呢個美食中心，呢度有好幾個檔口㗎。我哋諗住食一個4號檔嘅自製老鼠粉啊！原來呢度叫劉德華檔口。你係劉德華？花名嘅。你係整真嘅。阿真老想檔啊。4號啦嚇，我而家4號 OK。自製老鼠粉咧又有樣嘢。呢個係魚肉喺呢度，自己做啊？都自己做。係用咩魚啊？你哋鮫魚啊？我都係自己做嘅老鼠粉啦。咖喱雞肉碎叉燒你咁樣嘅。咖喱雞肉碎叉燒啊！好啊嚇，幾特別嚇好冇？OK 夠啦。嗱，蝦燒肉碎，冇咁多人嘅。呢個咖喱水。呢個5溝錢啦，老鼠飯咖喱水，呢個係用料1件溝3。係啦，係肉碎叉燒。肉碎叉燒。呢個係特別嘅，係雞咖喱。即係咖喱水咯嚇，係係自己自製嘅老鼠粉啦。呢唔錯喎，偏向Indian curry，不過佢又有多少一種阿三嘅酸味咁樣㗎，係咯。因為佢擠埋嗰個肉碎係咪？都你飲個湯時又食咗個肉碎嘅 texture 啊，所以又特別香咁樣啊。呢個佢冇咁煙韌，跟住佢係粉粉地咁樣嘅，你食咗個口感粉粉地咁樣嘅，係啦，都唔錯。佢嘅樣嘢一般嘅樣嘢啦嚇，食晒。你一定要試嗰個佢嘅咖喱水嗰個啦，我覺得係好特別，因為可能我冇試過咁樣嘅食法，我覺得好唔錯啦。哇，好闊哦！華仔，你係華仔啊？係啊。華仔啊嗱，我低你一近做啊？
一個人做一個人賣嘅，哇，犀利哦！OK， 自己做自己賣啊，自己就自己賣。仲做到4樣嘢添喎，犀利啊！因為即係做個 weekend 咁樣賣俾嗰啲遊客啊、本地人食啊咁咯。哦，OK， VN 做啫，啊 VN 做啫。 weekend 做嘅啫，冇做其他日子啊。我睇啲人話你深烤園嗰啲材料用到好靚，哦，因為隔幾又種到啲公雞葉啊、啊葉啊咁樣。自己泡埋嘢啊！隔幾泡嘢，隔幾揸嘢漿嘅。哇！OK 嗱，自己刨嘢啊，你睇啊，犀利因為出邊買嘅嘢啊漿唔放心啊，因為唔知幾時泡，啊唔知靚唔靚。啊！華仔士頭自己磨買㗎，誇張啊！我提早一日嗱呢個佢嘅磨買機嚟嘅。磨開就放雪櫃啦。我哋一水哦分點解啊！我變成咁樣啊！嗯，即係普通嘅白米咁樣嚟磨咁啊嘛！係哇！浸去大概6個鐘頭。我浸咗至嚟磨啊！咁你做細大約幾多點開嘅12點之前啦。 12點你喺嗰個有記 restaurant 旁邊買係咪？係啊。哦，OK，所以要買就要去嗰度買至買得到啊！呢度呢度有啲人熟客都會。熟客都會嚟呢度啦，啊！呢啲就係我 grandma 我外婆留低㗎啦。哇！我嗰個華好似有聞到嗰啲椰糖嘅味道啊！你呢個裏邊蒸緊咩啊？杯打啦。哦，佢打啦。因為我蒸1個小時，所以哦，蒸1個小時。加水啦，啊叫哇！真係好香。哇！好香啊！呢個桂打欖係brown sugar 嘅。因為貝達拉係馬來人嘅高級嚟嘅。嗯。入嗰時冇辦單，係咯。冇辦單嘢，佢啊哋用裝飾嘅。哦，OK。華仔係嗰個啱。啊，即係佢哋即是講鹽夫加海洋都就多啲水嗰啦。哦。咁人哋比較中意食做青色啦。我都只係我印象中好似冇食過黑糖喎。我都冇。正嗰啲係青白嘅啫。仲係好香啊！食青白。啊，係咯。布碌大低蘭花咁，哇！有加椰漿嚟㗎。呢個加椰漿，淨係椰漿同埋鹽。椰漿同鹽，鹹香嗰種。咖椰都自己做啊？加一尋日做啦。我尋日做開咗啊，好靚啊，布碌大低。嗯，佢個龜咧真係鹹香，唔係甜甜嗰種㗎嚇。嗯，係咯。得鹽椰漿啫。係啊，椰漿味，鹹鹹地咁樣，因為其實真係鹽啊。嗯，嗰個米老嫩熟啊。嗯，因為好多我哋食嘅都係嗰種硬，好似有米骨嗰種啊。呢個又唔會喎。咖椰係斑丹味嗰種，唔係好甜，唔會好甜嘅。嗯，暖暖地咁樣咧，特別好食。呢個係你話紅豆啊？佢係9層高咁樣。哦，9層高嗰種。佢主打係狼身嘅，但係又唔愛黐牙嗰種啦，我知道。呢個就唔需要做咁多層，佢9層高。好好食喎呢個，好香啊！椰漿味、紅豆味，跟住佢係米香味，甜度啱啱好。嗱，佢嘅口感係又係好軟熟嗰種，佢唔係嗰種 Q 彈嘅。士多話佢哋係淨買將冇齋嗰啲木薯粉嗰啲嘅，都 don't expect 嗰啲Q 彈嘅口感啊。traditional 嘅 recipe。嗯，靚大推呢個 Q 椰漿啊，佢打攬上邊嗰個。同埋米漿啦，米漿同埋椰漿，米漿同椰漿加糖同鹽，嗯，食樣因為一定係買咗，因為比起一定係食㗎平嘛。佢打攬。多15分鐘係咪？因為中係好正。哦，哇！哇！呢個最令人期待嘅龜打欖。咁樣你 remove 法，哇！
哇，好香好香。下邊係嗰啲 brown sugar 椰糖嘅，上面係椰漿，大堆。呢上邊咧好香嘅椰漿，下邊似少少話陰蒸出嚟嗰啲年糕啊，係幾乎咩都冇孖貨。呢度蚊啊，成塊嘢。妖好抵喎！所以如果要訂嘅話，真係要 directly WhatsApp 你或者係點啊？係啊，你報下你嘅電話號碼啦，WhatsApp 要訂嘅話。我嘅電話號碼017 87996001。87996001。OK， 好，話揾華仔啊，係嘛？我早2日前。早2日前 OK。因為要準備材料、買嘢啊啲咁嘅嘢。係咯。所以一定唔一定要訂嘅話，唔一定係 weekend 嘅係咪？如果你要晒全部嘅就唔一定嘅，幾時都得。幾時都得嘅係咪 ？OK， 得。如果你愛散嘅就一定拜六禮拜。散嘅係拜六禮拜。如果要訂成個 tray 嘅咧，就anytime 都得嘅。9點我哋至嚟呢度嘅巴剎，杜阿蘭巴剎。哇！超大嘅巴剎，呢度賣菜咯，菜檔好大嘅巴剎。哦，呢度賣雞啊，肉啊。呢度賣有蝦。有蝦喎，批發魚嘅呢個裏邊。我喺度蝦喎。非洲魚生嘅，巴剎對面呢間周潤發炒飯啊，聽講唔錯喎。周潤發啊？好啦，我先冤得個安州路。有周潤發，梗係要嚟睇下啦。炒咗10幾20年噶咯。10幾20年啊？啲後生就炒到而家噶啦。哦，係啊。40幾年啦。我知道講佢20幾年都少少嗰個。滑蛋河同埋炸粿條7蚊。係呢個炸粿條。希臘豬另外雞邊食嘅。係啦。肉啦，芽菜啦。係。你雞菜心嘅。菜心係。冇韭菜嘅。冇韭菜。有潤啊！有豬潤。哇，有豬潤喎！我炒粿條齋豬潤都係第一擺食㗎。OK 喎，有豬潤喎，特別啦。唔錯。夠鑊氣，蛋香味，唔係班成炒粿條，佢唔係嗰種魚露味啊，嗰啲韭菜味冇嘅。呢個係乾炒河。乾炒河差唔多咁樣啦嚇，不過佢炒到夠乾啦，佢唔係濕濕嗰種嘅。係啊。滑蛋河，上面嗰啲白白嘅應該係胡椒粉嚟嘅。係。菜心啊。菜心啦嚇，魚餅啦。係。肉嚟嘅。冇蝦嘅。滑蛋河裏邊都係有豬潤嘅，係啦。好靚，佢個汁啊，好夠味啊！調味好靚啊嚇，蛋香味，炒到好有鑊氣，有少少燶燶地咁嘅味道。係咯，呢個好唔錯嘅滑蛋河，真係唔錯。OK， 呢個好食，食晒。10點鐘我哋嚟到呢個家包個嘅丹江杜阿蘭 No. 5 TT5。丹江杜阿蘭啊，好出名啊！石礦以前係好多石礦嘅，係啦，前邊呢度啊，我哋入去睇，入到嚟呢度啦，丹江杜阿蘭 Tin Dredge No. 5 TT5啊，入口。哦，入去要俾錢㗎，入去船裏邊啦，38蚊，睇到嘛？門口呢度有一個 gallery。哇，有冷氣嘅，呢個係 free entrance 啊！呢個係1938年開始 operation 啦，係啦，係咯，以前呢啲。租咪中國嚟嘅，即係洗食係呢個做冷。做冷係。採石米嘅方法咯，啱開始係咁樣咯嚇，用手嘅，後尾咧就到咗夾包 correct 咯。
採石米嘅，以前中國嚟嘅好多都係客家人嚟㗎。1980幾年嘅時候 ，Worldwide 嗰個 tin 嘅 price 就 crash 咗咧，之後就冇乜人用呢個 tin 咗㗎啦。咪咁樣咯，刮咗咧就呢度篩咯，篩。呢度再篩，第二層篩，咁樣後尾啲垃圾啊、嗰啲沙石啊、水啊就流翻出去另一邊咁樣。4歲以上嘅38蚊，我覺得貴咗啲啦嚇。老人家都冇平啊嚇，哇，好大價喎！就係呢個啦 ，TT5 啊，丹中多啷地標啊！呢個咧係馬來西亞唯一剩翻一架鐵船啊！以前咧丹中朵啷嘅好多石礦咧係好多呢鐵船啦，好多公司喺度嘅。但依家已經冇刮嗰啲石買咗啦，就依家剩翻呢啲咯。記得冇我哋住嘅嗰間民宿前面嗰架鐵船咧，就係呢個嘅 model 嚟㗎啦。就呢個啦。架包個咧 TT5 呢架船咧係到1982年係最尾一年採礦就 after that 就冇噶啦。我哋決定咧，一人俾38蚊嚟啦，哇！真係兩個人70幾溝啊，冇食到76冇燈架拉咗。由你睇下值唔值得。既然嚟到啦，哎呀 ，might as well 啦，咬住牙間係咪？隨意啦。已經俾你哋睇啦，咁你哋唔使嘥錢入嚟。係啲機器嘅啫，你冇demo就係，咁啊係，可能啲用得。因為我都好 curious 裏邊係咩樣啊？有冇人帶入嚟解釋？有冇人解釋啊？佢係齋少少嗰啲 notice，所以我唔知點樣行啊呢度啊。冇啊，有冇解釋嗰啲機器係？係啊。different section 機器。哦，有 audio guide 嘅，如果你要聽嘅話啦。High pressure water pump， 泵水嘅，水好重要啊，因為佢分嗰啲泥啊、沙啊同埋嗰個石米啦嚇。1930幾年到依家，哦90幾年咯。1982年佢就 stop 用咗㗎啦。佢前邊咯，哇！原來奧斯卡嗰個獎個獎杯係石米嚟嘅喎，石做嘅喎。咧，until today 啩，係出邊包住嗰個，佢係出邊係gold plated嘅咧，裏邊係天嚟嘅喎，所以喺呢度啩，喺度嘛，最重要嘅 part 嚟㗎。哇，好大喎！咧？佢刮咗咧就塞喺上邊嗰度咧沖洗啊咩啊，另一邊就出嚟咧嗰啲垃圾。啲水啊唔一個 round 咁樣咧，行一個 round 嘅，去到33 meter 咧。咧下低入嚟，係咯，爬翻上去。哦，原來係咁樣。就嗰啲水倒落嚟，呢個可以。係咯。呢個刮㗎，係可以 adjust 㗎。可以落去到33 meter去刮㗎。即係買 cable 咯。係咯，上面想買 cable 啊，係有線啊，鐵線。可以拉上拍拉落嘅。係咯，一直刮身上去process 啊嚇。你睇佢下邊呢度，什麼係已經係水咗㗎啦。呢個冇個呢個條加落嘅。做好拉㗎啦。哦，嗱，佢直接落㗎，應該下邊行一個圈嘅佢。嗰度裏邊嘅咧，佢向下邊嘅，佢行入去水裏邊係咪？刮到上邊呢度咧，其實向翻上邊嘅，再 send 去上邊嗰度啦，篩咯，去上邊嗰度篩啦，明嘛？我可以做導遊啊！係啦，呢度都冇導遊，收咗嘅。Kena pakai ini ke? Kalau nani atas, Oh, mesti pakai ini ya. Ini pang ni harness ke for safety 啊。哦。我哋一邊行咧，又一邊推住呢個佢嘅 pulley 上去啊！
OK，我哋上去，嚟，我要再上。我哋唔講，真係要擋呢個啊，唔係話好簡單啊。我哋上嚟啦，你睇。對面嗰啲係 escape 啊。喺上邊啊。頭先掛住嗰啲 cable 啦嚇。呢個嗰啲兜啊，嗰啲萬角刮嗰啲石買嘅咯嗬。哇！出嚟呢度啊，最高呢度啊！前面嗰個 escape 咯，俾人搞 game 嗰個你係買票㗎，176啊一日，好 Q 貴。喂，入翻嚟啊！出嚟對面嗰條 escape bar 啦又入翻嚟啦。去到最高啊！呢度佢係佢嘅嗰啲篩嚟嘅咯，係咪？佢燒係啦，燒多咗嗰啲沙石嗰啲啊。canteen 食飯啊！就咪有一個掛一掛，唔知掛咩？好得意啊！你睇有掛有 hook 嘅。我真係食飯啊！tempat rehat 咧。有冇石買？我點呢啲係咪呢啲 Silverfish 㗎，嗰係個 filter 嚟㗎。filter 嚟㗎？咩 ？Silverfish 係 Asia，硬硬地㗎。filter 嚟㗎啦。耶！呢個嘅前邊啦。有得上嚟呢度啊！哇！佢嗰啲嗱喳嘢咧，篩咗咧就呢度流出嚟啦，水啊、沙啊、石啊咁啊流晒出嚟啊，流翻去下邊啊，嗰個瀝嗰度啊。後邊嘅人掟話好靚啊！咁樣流翻出去咯，嗰啲嗱喳嘅。佢哋依家係最高個 part 啊嚇，呢度流晒出去。我覺得依家我覺得38球 OK 啦嚇，你可以睇到好多嘢。係我真係冇見過啦呢啲場面啦嚇，係啦，都可以嚟嘅。不過我都係覺得要平啲，因為如果係成家人嚟咧，皮費好貴係啊。因為呢度係一個國家嘅書港係嘅歷史。係啊，應該個個都可以。係啦，我覺得係一個好唔錯嘅呢個 experience 啦。係啊，唔係話日日都可以睇到嘅呢啲。係啦。如果你對呢個丹中大冷嘅，真係可以嚟啦嚇。係。我哋落嚟啦。呢度入口係咪？旁邊度咧佢又話有一個 Defy Maze 喎。我哋就冇去 Maze，因為咧好熱啊！依家11點幾。睇個靚色嘅啫。就係呢個今朝佢哋影嘅華仔，佢做好咗啦。依家咧佢11點幾10點咧就出嚟開檔口賣啦。就喺有記旁邊啦，呢個係有記啦。有記同埋樂園之間，盛興啊！佢嘅阿爺嘅以前嘅鋪頭嚟嘅。佢嘅紅豆糕，今朝我哋食過咗嘅紅豆糕好好食。呢個龜打啦，龜打一葫蘆大大，今日做4樣嘢啊！佢一開檔就送乜人嚟買咗，好香啊！
呢個真係大推㗎。12點鐘啊，我哋嚟山美坊啦，呢個都係好薄表類㗎啦，就喺蓮芳隔離啊。哦，山美坊幾大間啊！今日咧我想食筍殼啊，因為咧筍殼都係呢度好出名㗎啦。筍殼點賣啊？181K 啊？野生㗎？係啊，小朋友同埋個豬爸爸係野生嘅，啊，白色菇同埋中部係養嘅。哦 OK，哦最細嗰你揀最細嗰隻啦。睇下，點樣整啊？清蒸啫係咪？正經嗰啲靚咯。嗯。我細嘅嚇，啊大，家兩個人食。我知我明白。可以冇？OK 冇？筍殼 OK 呢隻有咩 OK。名稱筍殼啊？你話生魚有咩尖頭？呢隻生㗎呢啲咩頭？呢個乾煎啦，中細嘅係1151K，呢個筍殼181K。筍殼游水生㗎，頭先俾我睇咗㗎啦。呢條魚900幾 gram 啊，接近1K 啦嚇，係啦。係好滑，佢係 flaky 一片一片咁樣嘅，白雪雪滑捋捋咁樣咯。佢直情好似咩羊毛嗰種啊，for me 啦。佢嘅豉油靚咧，個蒸嘅汁啊，豉油靚啊嚇。係啦，對於我嚟講筍殼唔係話一個好特別好食嗰種魚啦，係，所以我唔知佢貴喺邊度其實。因為以前到而家都係一個都幫食先一個名堂咁樣咯一個變樣嘅 fish。係咯，我唔覺得佢會有點樣特別好食啦嚇。係新鮮係一定新鮮，我係覺得佢肉咧係好滑，好 flaky 真係咁樣。佢又唔係話特別彈牙咩冇嘅，佢係比較腍偏腍嗰種嘅。呢個咩嚟㗎？膶呢個啊！軟哇，好少話蒸意食呢，睇到呢個膶啊！魚你以為就好好食啊？係啊，可惜你冇食到一嚿啫。潤嘅味道，不過係好滑嗰種啊。佢唔係嗰種豬嘅嗰啲係嘅。係啦，嗰啲係粉粉嘅嚇，呢個係滑嘅咯。呢個1151K 嘅乾煎蝦第5間啦嚇，山美坊有幾隻5隻。過油嘅，哇！你睇流出嚟咗，佢從中間上邊嗰度爆漿咗。尋日話今日唔食啦，都係忍唔住啊！睇個高，哇！靚！呢個唔錯，呢個豉油黃同尋晚我哋中意食嗰個榴蓮粉檔嘅唔同係嗰個多咗嗰個豬油渣嗰種香味。呢個就係摩豉油嗰種鹹香味嘅啫，係啦。不過呢個火就火勢好過尋日有記嘅泰國客啊。食晒蝦中細係600 gram 69蚊。嗰個南蓋魚筍殼950 gram 171，所以到得呢餐係244啦。6點8啦，我哋食呢間聖瑞腸。我睇到佢有個咩客家麵，好似好特別咁啊，諗住嚟試下。好大間啊！今晚咧講真，我哋就唔想食蝦啦，因為食太多。我想食嘅比較特別嘅呢個蝦油客家麵啊！你係嗰個蝦，我哋做唔到個麵。係啊！係啦，佢一定會煮嗰隻蝦嘅汁、蝦油、豬油渣，正煮到嗰隻麵嘅。有生魚啊？呢生魚係咩生魚？尖頭生魚，尖嘴。哦，今朝嚟睇到嗰個。跟住我哋嗰度啦，你呢一車嚟。我哋賣98。你哋蒸嘅係咪？可以清蒸，可以油浸。隔離頭先食嗰圍喺度食油浸。哦，油浸啊！新或者係脆身。係生嘅魚啊！生嘅。哇！尖頭嘅。尖頭。有一個圓頭嘅，圓頭係比較多。圓頭嘅比較普通啲啦，係嘛？呢個聖瑞腸有自己做呢啲嘅黃蟻酥。人訂咗嘅呢啲幾靚啊！你睇黃蟻一粒一粒，係哇靚女喎喂，時頭女，冇啦，邊係靚女？喂，呢啲你自己做嘅係咪？係咯，唔好意思啊，我所有啲餅可以俾你好 cute 咧，冇埋啦，呢啲係食得㗎？食得㗎，用蛋白嚟做。我蛋白嚟㗎，哇好靚喎 meringue cookie。哦 meringue 啊， meringue 嚟嘅。哇好有勢喎做到。而家做呢個係黃奶咯，pineapple。喲，
Q 啊！哇，過年好多人訂㗎啦呢啲。係咯。啊，過年呢個裏邊有餡㗎呢個。呢個冇餡嘅 cheese 口味。哦，cheese 手味啊！呢個有餡嘅。 cookies 嚟嘅，佢係鹹甜。 cookie，好。好食喎。嗱，你哋要揾靚女姐姐訂嗰個餅嘅話咧，嗱呢度有電話，有 Instagram、小紅書都有。尖頭生魚，清蒸呢個係呢個豬油渣豆腐，好少有尖頭嘅生有魚， season 呢個98蚊一 K，依家啦，清蒸啦呢個。炸炸葱同埋薑。炸葱炸薑，我冇食過喎，呢個真係生魚就食得多啦，尖頭嘅冇食過。呢頭生魚係嗰個係源頭我哋。嗰個源頭。你話呢個肉啊特別喎。呢個少見啊，佢嚟講。即係又唔係成日有㗎，我實啲喎真係。實啲係咪？啊，一嚿就知。試下話係野生㗎啦，尖頭生魚。佢都有嗰種魚嘅鮮甜味。For me, I prefer this than 筍殼啊。呢個係實嗰種馬蘇嗰種，筍殼咧係滑到 melt in your mouth嗰種啊。For me 嚇，我今日食嘅。呢個有口感啲。呢個有口感啲要照咯。我覺得佢嘅口感咧少少似石斑魚啊，係啊，石斑魚係啊，好結實嗰種啊，滑不過結實啊。呢個特別啦，豬油渣豆腐，佢有炸嘅豆腐啦，係啦，下邊係豬油渣嚟㗎，同埋豬油渣啦。佢話咧食嘅時候咧，刮一個窿，塞個豬油渣落去食咁樣，撐埋個皮蛋嘅，係啊，好特別呢個。縮落去咧。OK， 得意咧。佢豆腐係出邊脆，裏邊腍，跟住裏邊咧豬油渣又脆翻咁樣啦。到你咬到個豬油渣嘅時候，有 surprise 咁樣。個豬油渣就係同豉油爆㗎嘛，係鹹香㗎，有辣椒㗎，多少興咧，跟住我食到好似有菜脯味道嘅。OK，佢特別係呢個4V腸嘅招牌客家麵啊，襯呢個佢係蝦油豬油渣麵，佢係從呢個一 set 㗎嚇，呢個蝦係其實我今晚咧冇諗住食呢樣餸嘅，因為咧我哋今晚唔想食蝦嘅。個事頭婆話係佢哋嘅招牌，所以佢就準備一份細嘅俾我哋試下啦嚇。係啦。聽我哋食嘅。係啊，係啦。係平時咧至少600嘅。至少你攞得600 gram 嘅蝦啦，呢個 size 嘅蝦600 gram 都係5-6隻咁樣嘅，係啦。呢個係2隻蝦嘅啫，係啦。麵係2隻麵啊，minimum 咯，係啦。即係3粒。佢都係照稱計嘅咯嚇，but at least 600 gram order。佢用嗰個煮咗嗰個蝦係咪？個蝦油啊，同埋嗰個豉油啊，攞嚟撈呢個麵嘅，揸埋個豬油渣啦，係啦。的確係好靚，即係普通客家麵係有豬油有豉油，但佢多咗嗰個蝦油啊，仲香嗰個鮮味啊。呢個麵係厚身煙韌嗰種啊，係啦。呢個係全蛋麵啦，呢度中式蝦佢係睇時價啦，依家佢呢度價錢係128溝嘅，128。其實個油嘅。過油啊，因為乾煎法咯，乾煎咯，係啦，呢個係乾煎嘅蝦嚟嘅，蝦膏啊，呢度嘅蝦係一定生煎㗎啦，係啦。我哋食咁多間乾煎蝦裏邊咧，OK， 大部分第一間同第一間咧嗰個同樂嘅係 LB sauce 味道嗰個特別啦嚇，第二間嗰個聯芳嘅係嗰個鹹，佢係嗰個椒鹽嘅味道嘅嚇。跟住咧，其他嘅各4間咧都係屬於豉油皇嗰種煎法啦嚇。豉油皇裏邊咧，我哋食咗呢4間裏邊咧，我哋最中意係榴蓮嘅嗰檔啦。第二就係呢個嘅豉油皇啦嚇，係啦。食晒呢個生魚咧係127蚊嘅，係啊，呢個大隻魚啦嚇，佢1 K 係98嘅。跟住豆腐咧係20蚊，係啊，嗰個頭先講咗啦，嗰個麵咧係事頭婆請嘅。我哋係大女哋關係嘅係咪？哇，你覺得咁靚女啊？冇咁講。嗱，大女喺出邊賣呢個雞蛋仔係佢賣嘅，出邊脆裏邊好鬆咯。
早食下香蛋味啊！呢個係外邊嘅 flavour，佢有好多種 flavour 㗎。因為呢個我呢度聞到啊。呢個啦。佢有咁多口味嘅，所以你可以嗌嚟當甜品食咯呢啲嚇。依家我哋就翻我哋嘅民宿休息啦，聽日見。早晨，依家7點半，我哋出嚟食早餐。我哋又翻嚟呢個 Medan Selera Tanjung Tua Lang啦，因為呢度有好幾個檔口㗎，尋晚我哋食咗一間嘅啫。呢個雲吞麵都唔錯。哦，佢有溶嘢嘅。8蚊。我哋食老鼠粉啦，咖喱。咖喱咯。咪後邊嗰下。得，你聽到我喺隔離。你望你先。如果你咁酷嘅，戴黑眼鏡嘅。係啊，我啱眼膜啊。啱你食。哦，係啊。啱你食飯不？公老闆仔。係啊，黃啊今日我一碗啫，喺呢個年頭嘅咖喱。嚟緊啊！六溝半咧，雲吞麵頭一鐘頭。自製雲吞麵啊！啊，打緊哇，自己打㗎？打30幾年。哦，30幾年啊！朝早啊，朝早我老公打麵咯。哦，係啊。雲吞麵係7號檔嘅自製雲吞麵，呢個係6號檔嘅，又係老鼠粉啊！呢個6號嘅咖喱水啊，老鼠粉自做老鼠粉啊！呢個好多人喺度。4號6號係姊妹嚟嘅。好似聽講係姊妹啊，係啦。佢有啲有肉啦、肉碎啦、叉燒係咖喱水啊，葱啊4蚊啫。4溝錢喎。好食，呢個係 Chinese 咖喱香料，跟住咧佢嘅湯底咧好鮮甜啊，豬肉碎鹹香，加埋佢嘅呢個咖喱汁真係啊，配搭得好好啊！尋晚食第4號嘅咧，不過佢嘅spices small 呢個印度嘅香料，老鼠粉又差唔多一樣間，佢個 texture 係粉粉地咁樣嘅水，佢唔係嗰種爽口白牙嗰種嘅。呢個係自製雲吞麵第7檔嘅。佢有of course 雲吞麵啦，佢嘅叉燒啦，跟住少少菜心，跟住佢有四粒雲吞喺旁邊啊，都係好實惠咯，係啊，9錢喎。佢唔係話好多豉油嘅喎，佢比較乾身嗰種嘅，即係煙韌爽口啦。不過佢嘅豉油味咧係好輕豉油味啊。都幾地道嗰種。佢摸嚟少少係豬油味咁樣嘅啫，係啦。不過佢嘅下面嘅口感係唔錯啦嚇，呢個時候嘅雲吞，唔錯，有種鮮味，應該係左口意粉或者係係啦。呢個雲吞唔錯，個皮都係好滑嗰種，好薄嗰種啊。食晒，大推佢嘅老鼠粉咖喱水啊，係。尋晚我哋食嘅4號檔都係 OK 唔錯嘅，個人口味啊嚇。如果你中意比較 Chinese style 嘅咖喱咧，就呢個6號咯。如果多少有重口味嘅 Indian 嘅 spices 咧，我覺得4號啊嚇，係啦。8點鐘啊，我哋嚟食呢個。Nasi Kerabu Kelate， 其實呢個係馬廉納娃啊，馬廉納娃又係另外一個小鎮啦嚇，響度旁附近啦，10分鐘嘅車程啊。嚟到呢度我就順便嚟埋馬廉納娃睇下啦嚇，因為佢唔係好大嘅，好細嘅。Nasi Dagang Nasi Kerabu 同埋辣參啊。Dari Kelantan ke? Oh, wah. Ikan toko Toko. Kayu. Kalau Kelantan kata kayu. Kayu Kayu. Ni dah tempat langsung ni.
係呢。Ini kelapa.哦，kelapa，OK。nasi kelapa nasi dagang 嚟咗啊！佢原本係7溝半嘅，我哋加咗呢個鹹蛋就8溝半啦，依家。好靚喎，睇到。一嚿手雞咧，梗係細嚿啲啦，講真。都7嚿半 OK 㗎啦。啊，就係有呢啲正經嘅。嗰啲椰絲嚟嘅，呢個我唔知咩啊，白色嘅。嗰個 brown colour 係椰絲嚟嘅。佢哋中嘅嗰辣椒啦，係咯，好似好靚喎。又有蝦餅啦，蝦餅、呢個係嗰個飯啦，係啊，薑花、薑花啊、歐菜啊、嗰啲好冧咯，係啊，好味啊！佢嗰個白色嘅咧係魚嘅絲嚟嘅，跟住 brown colour 嗰啲係椰絲嚟嘅，好香，所以嗰度鮮味啊，佢嘅炸雞。呢個炸，呢個係炸㗎，唔係白邊。好食喎，香料好夠嗰種嗰個黃薑味咧，嗱嗰啲香茅味啊嚇，譬如好似嗰個Village Park 嗰種炸雞嘅味道啦，嗰種潤巴嘅味，潤巴炸雞，跟住旁邊呢個三巴，你嘅中辣椒嚟嘅，係咪三巴中辣椒？仔英嘅，好味咯。有少少酸嘅吉仔喎，嗰個仔英嘅，係啦，跟住插埋嗰啲烏冧嗰啲薑花嘅味道啊，我好中意咁嘅 combination 啊！呢個nasi dagang獨ikan toko 7溝錢啦，跟住有個椰絲啦，係啦，呢個飯係咁㗎啦嚇。nasi dagang，nasi dagang 飯我記得好似有擠椰漿嘅，豆魚咯，係啦，佢飯有椰漿香味啊，跟住佢個炒過嗰啲椰絲啊，好香啊，佢飯裏邊都有薑㗎，少少薑味，係啊，咖喱魚嘅應該係有鴨三片嘅。啲咩啊？酸味鴨三片嘅，開懷嗰種啦。唔會辣。呢個魚通常都係比較鞋啲嗰種㗎。係好中意食嘅辣三啊！啲香料嘅菜式咧一樣啦嚇。係啦。烏攬啊，睇佢哋嘅豬腸粉，用米漿做㗎啦嚇。湯係有魚肉熬出嚟嘅，係啦。佢好多葱嘅味道啊，跟住魚嘅鮮味啊，因為佢係有魚肉嘅煮嘅，辣沙嘅 spices 啊係，佢呢個好似豬腸飯咁樣嘅，不過佢呢個有少少煙韌嘅，好食啊，香料夠啊，我都係好中意呢個辣三，食晒。nasi kelapa 同埋 nasi dagang 都係好authentic啲，因為佢係格蘭丹人嚟嘅，係。9點鐘啊，我哋嚟到Kampung Baru Timah嘅呢個觀音殿，好靚啊，好有特色啊！裏邊好闊啊！我呢度有一個觀音喺度，觀音。依家12點鐘啊，我哋 check out 咗啦。先講呢間我哋住嘅民宿呢個My Prawn Village， 其實地方好好啊。如果你嚟呢個丹江多蘭食嘢嘅話，跟住好舒服啦，好乾淨咧，大家住泊車嘅地方好多啦又有好多打卡地方。呢個地方我係大推嘅，住呢個民宿。如果你係丹江多蘭玩食嘅話啦住一晚咁樣係跟住丹江多蘭我哋食好多大頭蝦。2日之內咧，我哋2個人咧總共食咗成40隻嘅大頭蝦嘅，大隻細隻參埋啦咁多間裏邊咧講真其實生蛙都好食嘅，因為蝦新鮮啊嘛，生嘅生蛙不過如果話特別好突出我哋嘅 top 2咧就會係第一間我哋食嘅嗰個同樂啦，跟住榴蓮飯檔啦，跟住嗰個第3、第4差唔多一樣嘅，我覺得係嗰個三美坊同埋嗰個聖會場差唔多一樣嘅味道啦好啦，所以你哋自己嚟 explore 你中意點樣嘅口味啦蝦咧生蛙新鮮嘅，不過講真咧，我哋到依家都搞唔清楚，因為我哋又聽本地人講，又聽佢哋自己舌頭講，有啲又話係 import 嘅，有啲又話本地野生嘅，所以個有個講法啦所以邊個講真話，邊個講假話唔知，都係游水，都係新鮮就係啦，係咁先啦。所以我呢個大推呢個地方，我會懷念，我要翻嚟再食噶啦。係啦，OK 啦，我依家翻企啦，拜拜。